你嚟到澳門真係一定要食骨煲㗎啊！相信我。大家嚟到澳門都話要食骨煲，咁多間邊間先係正宗咧？今日我哋喺網上揾到人氣最高嘅一間，大家分享一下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？Let's 今日我哋試真啲。成人攞個胡椒雞腳挑骨煲，蝦醬蒸5塊，攞個椒鹽粟米啊，西蘭花炒燒友。喂，呢個開幾耐㗎？開咗13年，喺東華嗰度開咗5年，呢度開咗8年。我聽網上好多人話呢間好正宗，好好食喎。係重口味啊！我哋好多人嚟呢度嘅，本地人工人食嘅地方啊，正宗呢個。最出名係個骨煲啊！係㗎，你嚟到澳門真係一定要食骨煲㗎啊！炒澳門骨煲其實呢度嘅推薦係最高嘅，咁啊今日同大家試真啲。假如講到咁正宗，一陣間開煲咧唔好食咧，我就 Later。哇，好香嘅胡椒味，靈魂撲味，係啊，哇，入面好足料，呢個超級大嚿雞腳，好多大隻，成個骨煲咧，首先試下佢啖湯先。呢度骨煲咧唔會話太重嘅胡椒味，而且咧佢骨頭多，同埋啲雞腳多，煲出嚟咧其實好濃郁嘅骨香。如果冬天咧飲啖呢啲湯，一定好暖身。試下今日嘅主角先，澳門食骨煲咧，一定要攞支吸盤，攞嚟做咩啊？係攞嚟啜盡啲骨髓。啲骨髓超多超香，有一種濃濃嘅奶香味。佢啲骨咧，佢全部都係啲增位嘅，肥瘦相間呢啲咁樣嘅邊位，咬落去咧，超軟糯超脆，有少少軟骨嘅組織。食完咧，你嘅口咧係會黐嘅，滿滿嘅骨膠原，有雞腳啲豬骨，咁炆得好耐，已經係好軟糯好入味。呢個西蘭花炒鮮魷咧，通常我哋嗌西蘭花咧唔會淨係炒一個菜，我哋都會搭埋啲鮮魷一齊炒。呢個西蘭花咧，炒得相當夠味，佢再加埋啲海鮮落去咧，會更加鮮甜。係咪魷魚？呢個咩醬嚟㗎？呢個啲演界嗰啲醬，即係唔係個個食得慣嘅？好青好臭喎，好重口味。我唔知。咩味啊？咩事？哇！就係嗰種腥腥臭臭嗰種，簡直是一種享受。我見呢個肥牛咧，相當之飽滿，因為去到咁大粒咧，即係佢應該有個口感，咁先叫肥牛粒，好鮮嫩，好飽滿，啱啱好。媽媽醬配5花肉咧，間肥瘦嘅，肉質夠肥，非常之鹹香。嗰種咧就有種臭臭嗰種鹹魚嗰種味，上口，超級好重口呢個嘢。本地人啦都經常呢個聚餐，因為佢除咗骨煲之外咧，嗰啲小炒咧其實做得都 OK 嘅。咁如果遊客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可以試到本地居民中意食嘅嘢，值得推薦嘅。黑胡椒雞腳骨煲咧，其實喺北方地方咧唔會話太流行，咁周邊咧都會有。呢個煲咁大煲，有湯有雞腳有咁多骨，即係238，咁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今餐食咗幾多啊？552蚊，600蚊有找。咁啊5個餸啦，單品消費咧其實係唔高嘅，好似呢啲肉類就88、68，但係唯一咧，我覺得性價比有啲低嘅，係個粟米都係68，畢竟唔係肉類。咁普通椒鹽嘅菜，咁我之前鮮魷啊、椒鹽九肚都係差唔多價。咁下次可能咧，我就會點呢個啦。咁下一次有冇諗住去邊間？大家想食乜嘢？評論區同我講，Max 幫你試真啲，睇下嚟緊我食好嘢㗎，你哋。